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 channel，我係 Yoyo 葉啊。今日咧我化咗個比較秋冬少少嘅妝感啦。咁因為其實而家香港嘅天氣咧都比較凍啦，所以咧妝容方面咧都會轉翻深色少少。咁而 skincare 方面咧，我上幾個禮拜咧就 upload 咗呢一個轉季嘅有啲咩好物推介啦，同埋咧同大家分享咗呢條舒緩保濕面膜嘅評比。咁今日要講啲咩咧？就係大家都好 care 嘅秋冬啱用嘅面霜啦。咁今日咧我要介紹嘅面霜咧都係特別適合秋冬使用嘅，都會係以一啲着重保濕啦、舒緩啦同埋抗衰老為主嘅一啲專櫃品牌嘅面霜。咁因為咧其實呢啲面霜嘅單價都唔平㗎，喐啲咧都係千幾至到3000幾，或者甚至乎過6000蚊㗎。為咗大家唔需要嘥錢買一啲唔啱用嘅 product， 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實測晒5款我已經用過一排嘅貴婦級嘅專櫃面霜。另外咧仲會有一款咧係開價嘅平替 bonus track 嘅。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知道秋冬適合用一啲咩面霜，而又想知道有啲咩平價嘅選擇咧，就記住睇到最後啦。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又中意一啲化妝同埋護膚嘅分享嘅話咧，就記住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片啊。好，咁我哋即刻開始先。好，咁第一款咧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中價少少啦，同埋係新出嘅一個產品，咁就係呢一個 SK-II 嘅 Skin Power Renew Cream。咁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80g嘅 version 啦。咁我上網咧，因為唔係好揾到佢嘅真實售價，咁我呢個係 PR gift 嚟嘅，見到咧就大約係1300蚊至到1500蚊不等啦。因為佢有好多套裝，入邊有啲 mask 咁樣，咁所以咧佢平均我計翻佢個中位數咧就大概係13蚊1 gram 啦。咁其實就唔算係好貴嘅。以今日要介紹嘅幾款抗衰老專櫃面霜嚟講咧，其實佢都算係中價，甚至乎係比較 affordable 嘅。咁首先咧，想講下佢入邊有啲咩成分啦。咁佢主打咧就係做一個令到肌膚咧變翻豐盈飽滿啦。咁因為佢入邊咧有一個叫做歐聯蛋白嘅成分啦。咁因為咧個品牌咧就相信其實就咁補充一啲普通嘅膠原蛋白咧係唔夠嘅，係要補充呢一款咧有承托力嘅膠原蛋白咧，先至可以做翻咧我哋嘅輪廓咧係更加飽滿啦，更加立體啦。咁望落去咧就更加年輕啦。咁同埋入邊咧仲加入咗一個叫做雀藥嘅萃取物啦，咁就可以減淡翻我哋一啲細紋嘅。而我自己咧用咗一排嘅感覺咧，就係我覺得呢個 cream 咧其實比我想象中咧要厚重少少。算係我今日介紹咁多款 cream 嚟講咧，佢個質地咧係偏厚少少，偏黏稠少少。搽完之後咧係會有一層好似輕微芒住塊面嘅感覺嘅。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咧，佢有另外一隻咧係叫做 Airy 嘅版本，咁就係比較透薄啲、輕盈少少嘅。不過嗰款咧我就冇試過。大家見到咧佢個質地咧都係好似一個奶油狀咁樣啦，比較 rich 少少嘅。搽上手咧有翻咁上下嘅厚重感㗎，即係唔係嗰啲好輕盈、好快吸收，係有少少柔潤，要按摩一陣咧個皮膚先可以完全吸收晒嘅。我覺得我呢個混合性偏油嘅皮膚喺香港仲未係極乾燥、極凍嘅時候咧，我用咧係有少少覺得 heavy 嘅。咁如果夜晚用開冷氣嘅話咧就好 OK 啦。咁如果你係極乾肌、沙漠肌咧，可能你會中意啲。咁如果你係暗瘡肌啊、油性肌啊，但係又想有呢種即係飽滿豐盈嘅效果咧，咁可能就揀翻佢 Airy 呢個啦。第二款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La Mer 嘅 Rejuvenating Night Cream。咁呢一款 Night Cream 咧，我自己用嘅時間咧係比較長嘅，俾大家睇下，其實都已經差唔多冇晒㗎啦，剩翻可能1/3咁樣啦。呢個 Night Cream 咧其實係喺今日咁多款 Night Cream 入邊咧，我用嘅時間最長，所以咧我好有信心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用後感。首先第一樣要講嘅就係佢嘅氣味係我超級中意，好舒服，覺得夜晚臨瞓之前用佢咧嗰種好似有幫助入睡嘅感覺啊，總之一種高級嘅香薰感啦。咁當時咧佢主打呢一款 cream 咧就係佢雖然入邊冇維他命 A 冇視黃醇，但係已經可以做到維他命 A 嗰種促進細
胞更新嘅效果。咁佢上到手咧，佢嘅質地咧，其實我覺得咧，以 La Mer 嘅 cream 嚟講咧，佢係算唔係好厚身嘅。當然佢一定有佢嘅存在感啦，但係佢同頭先 SK-II 嗰隻嚟講咧，我覺得佢咧係輕盈好多。即使咧佢本身嗰個質地咧係偏向更加牛油少少嘅，但係佢一上到手咧，瞬間就俾皮膚吸收晒，係一種咧輕微有一層薄薄地嘅膜保護住嘅。咁所以佢作為一個 night cream 咧，我就覺得好好啦，因為佢咧係喺你搽晒所有精華、所有靚嘅嘢嘅時候咧，佢加一層膜咧咁樣去保護住你，同埋咧去繼續喺夜晚你瞓覺嘅時候咧去 push 你啲細胞咧去修復嘅。咁我自己覺得用咗咁耐啦，由舊年佢一出嘅時候就開始用啦，我唔記得咗幾多月啦。咁用咗咁多個月咧，我自己嘅感受就係有陣時候唔知用咩，但係皮膚又乾燥又唔穩定，用佢咧我就覺得咧最安心啦。咁但係咧佢就冇一個好明顯你話減淡細紋啦，或者提升輪廓啊呢一啲嘅效果嘅，因為佢入邊咧其實係一個 MRA free 嘅成分啦，咁係一個 La Mer 嘅專利成分啦。咁佢咧係一個海洋高效修復嘅代醇啊，咁其實佢係可以加快一個皮膚嘅新陳代謝，從而咧去修復翻我哋一啲受損嘅細胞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啊，我可能天然屏障係薄啲嘅，容易泛紅敏感啲嘅，搽呢款咧就會好有 feel 啦。但係如果你話啊，我好多細紋嘅，法令紋好勁嘅，跟住咧蘋果肌好耷嘅，想透過搽La Mer呢一款 cream 咧，令到我有緊緻提升嘅效果咧，我諗就未必得啦。但係如果你話啊，純粹係做保濕、舒緩修復咧，我覺得咧就好 OK 嘅。咁佢嘅售價咧就係1940蚊去買到30 ml 嘅。咁當然 La Mer 嘅 cream 咧係越買得多容量越抵啦。咁我當大家想新接觸想試下買30個 ml 都好正常啦。咁除翻開咧就會大概係65蚊1 ml 嘅。咁其實個售價都好貴嘅。以佢嚟講咧就單純做到修復同保濕，同埋一個好舒服嘅香味。咁我自己覺得佢個性價比咧都唔算係好高嘅，咁但係當然如果大家係好有 budget 嘅話，又淨係中意貴婦品牌，同埋咧中意 La Mer 嘅香味嘅話咧，咁就不妨可以入手試下嘅。好啦，咁講完 La Mer，大家估唔估到我想介紹咩呢？冇錯啦，成日大家都會問嘅就係 La Mer 同 Clé de Peau 邊款最好用啊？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會 share 埋我對呢個 Clé de Peau Beauté 嘅 La Crème 嘅用後感啦。咁佢呢個咧已經原來係去到第8代啦，咁呢個就應該係佢哋旗艦級嘅產品㗎啦。佢嘅售價咧係6000蚊50 ml 嘅，係講緊120蚊1 ml，足足係我頭先介紹嗰個 La Mer 嘅 Night Cream 嘅 double 啊！咁以呢個咁勁嘅價錢嚟講咧，我哋即管睇下 La Crème 佢入邊有啲咩咁犀利嘅成分啦。嗱，佢有60種珍稀高效嘅成分，同埋有一個革命性嘅再生酵母精華，咁仲有一個咧叫做肌膚微血管嘅科研啦。咁品牌聲稱咧，佢哋可以準確地咁樣感知到我哋嗰個衰老嘅源頭啦，就帶領佢哋入邊一個3重幹細胞啦，去幫我哋修復翻嗰啲受損嘅細胞嘅。嗱，咁真係非常之強勁啦，咁樣聽起上嚟。咁你問我，用落去個感覺如何呢？我相信咧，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啲片一段時間嘅朋友仔，都有睇我上年拍嗰條我的最愛嘅護膚品啦。當時咧我都揀咗 Clé de Peau Beauté 呢一款 La Crème 咧做我最中意嘅貴婦級嘅面霜啦。咁所以咧其實我真係好中意用佢嘅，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喺一啲極乾燥，特別係我其實冬天有陣時候 Christmas 會翻去英國陪我男朋友探屋企人啦，真係好乾燥，塊面係泛紅好痕，直情係覺得痕啊！你諗下我運油機覺得痕嘅話，個天氣係幾乾燥。喺嗰個咁嘅 moment 咧，就算我夜晚只係用一次，我第2日起身已經明顯地覺得皮膚係充滿光澤感，翻嚟回春咁樣，有翻晒柔潤感啊！雖然佢個單價係好貴，但係以咁短時間就可以做到咁明顯嘅分別嚟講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嘅。咁我之前喺好多嘅唔同嘅片都有提過啦。每當我可能有一啲重要嘅 event 啊，可能我需要拍攝啊，但係嗰排皮膚唔靚嘅時候咧，我就會連續咧用5日啊，或者1個禮拜夜晚都係用呢個 La Crème。咁真係咧明顯地見到皮膚個光澤感係有一個好顯著嘅提升嘅。咁呢個係我對 La Crème最大嘅感覺啦。
咁至於你話皮膚修復啊、細胞啊嗰啲咧，咁我覺得佢一定係有做到嘅，只不過因為佢咁貴咧，我唔捨得晚晚都係用佢。咁有陣時我會轉其他嘅時候咧，我都會見到一個好明顯嘅分別，就係皮膚會暗啞好多，冇咁有光澤感嘅。佢嘅質地咧，嗱大家睇下，其實我已經用咗差唔多一半㗎啦，希望可以捱多一陣啦，唔想咁快要課金買呢間咁貴嘅 cream 啊。呢個 cream 咧係咧少少黃黃地色嘅微黃色，跟住搽上去咧好似溶咗嘅牛油咁。頭先嗰間 La Mer 嘅 night cream 咧就好似未溶嘅牛油，有一種咧厚身少少要推勻佢先會變薄嘅感覺。呢一款咧一搽上手咧已經係好似半溶嘅牛油咁樣，好油潤、好 rich 嘅。咁如果但係你係好容易出油或者係混合性偏油而唔中意立嘅感覺咧，你可能就未必好中意呢個膚感。但係如果你係偏乾沙漠肌、成熟肌、熟透肌或者可能係好似我呢啲雖然係混合性偏油，但係都會有一啲好乾嘅時候咧，你就會好中意呢款 cream 啦。咁如果大家有 budget 嘅話咧，真係可以去試下，相信唔會令你失望嘅。好，跟住要介紹嘅咧就係我上幾條片咧都有大力同大家推介一個我最近好中意用嘅眼霜嘅產品。咁由於我好中意佢嘅眼霜啦，所以咧我就順便咧試埋佢嘅面霜，就係呢款 Estée Lauder 嘅 Re-Nutriv 嘅面霜啦。咁其實眼霜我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啦，無論係合作片或者我自己真心推介咧，我都覺得佢好唔錯嘅。咁所以咧，我對呢款面霜咧都係有好大嘅期望啦。咁呢一款面霜咧，同個眼霜一樣，都係有一個咧SIRT 嘅技術啦。咁原來咧，其實就係一個令到你皮膚入邊一啲年輕嘅膠原蛋白咧，再次變翻活躍嘅技術啦。都係嗰句啦，可以令到一啲咧細胞去再生啦，同埋復原啦。咁令到皮膚嘅細胞活躍度提升啦，從而咧達到一個比較健康啦、飽滿啦，同埋咧有光澤感嘅 texture 嘅，係好似奶油咁嘅質地，係奶油唔係牛油啊，係一款咧比較輕薄啲嘅 cream 嘅，搽上去咧係即刻有油潤感，但係咧完全唔立嘅，佢吸收嘅程度咧，我覺得算係快啦，比 SK-II 嗰款咧係快好多嘅，搽咗上面咧有好明顯嘅保濕嘅感覺啦，同埋咧佢 last 嘅時間咧都係好耐嘅，佢有一種成膜感，但係嗰種成膜感咧唔係掹住嘅，係舒服嘅。同埋佢有輕微有少少香味啦，我係幾中意佢上面嘅呢個質地嘅，隔咗即係可能按摩完隔咗可能1分鐘左右咧，你已經唔會感覺到佢嘅存在，淨係留翻一種輕輕嘅滋潤感喺你個面上面嘅啫。所以咧，我覺得呢一款皮膚咧，基本上都係 all skin 咧都係 OK 嘅，除非你真係乾得好緊要，可能你就覺得佢未必夠力啦。咁佢嘅售價咧就係2900蚊50ml，咁大概除翻開咧就係58蚊1ml啦。咁就同 La Mer 嗰個價錢咧係好 similar 嘅。好啦，今日最後要介紹嘅一款貴婦面霜咧，就係好多 group 友都燒咗我好耐啦，我亦都聽過佢個大名好耐啦，但係咧就遲遲冇入手啦，因為佢真係好貴啦，同埋咧我有少少擔心佢個質地會太厚重，因為我好多年之前試過，當時就唔係好中意嘅。咁而家咁多年之後，我變咗呢個輕熟肌或者成熟肌啦，咁我決定咧就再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勁咧。咁係咩咧？咁就係呢個 HL 嘅黑繃帶啦。呢個 cream 應該大名鼎鼎㗎啦，大家都知道。我手上呢一個咧係一個DFS 嘅 set 裝係15ml嘅，咁佢正常咧應該係30ml係大過呢個。咁因為佢好貴啦，3000幾蚊30ml啦，咁即係又係過百蚊1ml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候咧就諗住我可能未必好中意喎，因為後生嘅時候試過一次覺得立到爆，所以咧我去行街嘅時候咧見到 Duty Free 咧有一個咁樣嘅 set 嘅，咁佢個 set 入邊咧就有一個15ml嘅 cream 啦，同埋有精華啦，跟住仲有白繃帶細啲嘅白繃帶啦，可以試下。咁我好似係啱啱1000蚊出頭嘅啫，都係一個幾 reasonable 嘅價錢就可以接觸下呢個 product，所以就買咗啦。咁講下黑繃帶佢入邊有啲咩啦？我唔知大家有冇 follow L'Oreal Group 啦，佢哋有一個咧，佢哋嘅專利配方叫做波色因。咁波色因咧係咩咧？原來咧佢嘅來頭咧係好勁嘅，佢係咧已經被證實
咧有效地去改善皮膚嘅紋理啦、面部嘅一啲瑕疵啦，同埋咧粗糙感嘅。咁玻色因咧係一個好強嘅抗衰老嘅一個成分嚟嘅。咁喺 L'Oreal Group 嘅一啲比較高階啲嘅品牌都可以揾到啦。HR 呢個 cream 咧就有30% 嘅玻色因啦。SkinCeuticals 呢個 AGE 嘅 cream 咧好似都係有20% 嘅玻色因嘅。所以喺好多玻色因嘅 product 入邊咧，如果你係成熟肌或者係好多幼紋啊、好多輪廓唔立體啊、已經開始鬆弛啊、唔夠飽滿、唔夠緊緻嘅話咧，你長期用咧係真係睇到個效果。咁大家都知道黑繃帶最出名嘅就係有一種就係搽完之後你會有一種即時嘅緊緻嘅感覺啦。咁呢樣嘢咧係真係原來有嘅喎，我連續用咗幾日咧，我都覺得哇塊面好似真係 firm 咗喎，嗰種有少少即時提升感覺。咁當然啦，我一把年紀唔靠醫美搽 cream 係冇可能見到好大嘅分別嘅。但係呢啲今日咁多款我介紹嘅貴婦級嘅抗衰老面霜入邊咧，係得黑繃帶咧俾到我係有一種好明顯嘅塊面有一種掹緊嘅感覺。咁我唔知係因為咩成分而導致係咁樣啦。咁而黑繃帶咧佢嘅質地咧，其實係今日咁多款入邊咧，都算係最立㗎啦。佢咧好似La Mer咧嗰個最 classic 嘅嗰款 cream 咁樣嘅，係好似要少少乳化咧咁先可以俾皮膚吸收嘅。佢咧都係有一個好獨特佢品牌嘅味道啦。咁可能呢樣嘢就比較 personal 啲。咁我自己就唔抗拒嘅，但係亦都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香料偏重啦。咁搽完之後咧，佢係完全唔立啦。我而家喺呢個38歲嘅年紀用佢，同我之前20幾歲用佢咧，已經係完全不一樣嘅感受啦。我而家覺得用佢咧啱啱好啊！我甚至乎覺得咧佢冇其他人講到咁立添啊！我夜晚用咧，覺得係好舒服啊，有足夠嘅保濕感，但係完全唔立。所以咧，我諗我應該會入手買大樽嘅。咁但係如果咧你係一個唔係好乾、唔係好衰老，可能都偏後生廿中廿尾，同埋有少少混合性會出油嘅話咧，咁你就應該未需要用到黑繃帶住嘅。我建議咧，特別係一啲可能30尾啊、40幾啊，甚至乎50歲，皮膚係比較乾燥啦，有一啲因為衰老而導致到一啲 texture 唔靚啦，即係唔夠平滑、唔夠 smooth 啦，又想有抗衰老又想有保濕效果嘅成熟肌咧，用呢一款咧就應該好中意啦。好啦，大家聽完我介紹嘅咁多款抗衰老嘅面霜，有冇邊一款想入手呢？係咪覺得因為個價錢有少少 hesitant， 冇一款買得落手呢？唔緊要，我咧揾咗一個平替俾大家，個價錢咧係非常吸引，而入邊嘅成分咧亦都係好有效嘅喎。係咩呢？就係呢一款 L'Oreal 嘅活力緊緻玻色因透明質酸活膚精華霜啊！咁呢個咧係 L'Oreal 嘅一個開價品牌入邊嘅抗衰老嘅面霜啦，有20% 嘅玻色因㗎。頭先我哋介紹嘅呢支 HR 入邊係有30%，佢係有20%，但係呢個咧係接近100蚊1 gram，而呢個咧佢嘅售價係500蚊50ml，即係10蚊1 ml。咁你諗下啦，10倍嘅價錢，但係佢哋只不過係爭10% 嘅玻色因啫喎。咁同埋佢哋係同 group 啦，咁有理由相信佢哋用緊個技術咧都係一樣嘅。咁而咧佢個質地嚟講咧，呢一個咧係最水潤、最透薄嘅，好薄好薄，同頭先嗰個黑繃帶咧完全不一樣。喺今日介紹嘅全部面霜入邊，佢係最透薄嘅、最舒服，同埋咧最適合一啲比較年輕啲或者咧係油性皮膚去使用嘅。如果你係後生啲，有抗衰老嘅 concern， 又唔想好立好 mon 住嘅話咧，呢一款 cream 咧就好啱啦。呢個咧真係唔係合作片，唔係廣告，我自己自費買嘅。我覺得唯一要講嘅一樣嘢咧，就係 L'Oreal 嘅產品咧，佢而家已經全部都係 made in China 噶啦。咁所以咧就頭先嗰啲咧，就當然係全部都係外國啊、法國啊。咁所以就要睇下你介唔介意啦。但係呢個價錢咧，真係好吸引嘅。咁 so far 我用咗幾日啦，試用咗就唔係用咗好耐。我覺得佢個香料味
味係強少少嘅，但係我本身咧就冇敏感嘅。我覺得大部分嘅皮膚都適合，極乾肌就應該唔得㗎啦，應該唔夠力嘅，或者你係極敏感對香料好 sensitive 啦，可能都唔啱㗎啦。但係一般嘅皮膚而你又有荷包嘅壓力咧，其實真係不妨試一試，睇下佢會唔會幫到你修復到你嘅皮膚之餘，又可以喺而家比較凍嘅季節咧提供適當嘅保濕感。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咗6款唔同價位嘅專櫃同埋開價嘅秋冬面霜啦，唔知大家揾唔揾到一款適合你嘅面霜呢？咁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條片咧，希望可以留個言俾我啦，鼓勵下我啦。咁如果你唔知道想寫咩呢，就可以留一個心心嘅 emoji 俾我啦，都好好㗎，可以幫助到提升呢條片嘅 engagement 啦。咁當然你肯寫幾隻字俾我呢，就最好啦，我都好中意睇大家嘅 comment 嘅。咁好啦，咁我哋下條片下個禮拜5再見啦，拜拜。